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啦！今日終於可以飛去南極上遊啦！我哋出發前嘅 requirement 就係要着晒全副武裝，講緊係雪褸啦、雪褲啦、防水褲啦，仲要對防水鞋啦，全套武裝上飛機，所以唔容易，但係我哋冇問題嘅。我哋今日準備出發啦！今日我哋架遊輪呢就分咗3個航班飛去 King George Island， 就係直接飛去南極。咁我哋今晚到達 King George Island 就直接上遊輪，到時就可以帶大家睇一睇究竟南極有幾靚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全新郵輪線上預訂平台 Polytrips 嘅 YouTube 節目頻道品味遊輪住嘆世界。我係你嘅郵輪顧問大師 Miss 鍾鍾。今日呢，就嚟到我哋嘅 Pre-Stay 酒店 The Ritz-Carlton。呢一間酒店呢，就係郵輪公司安排咗第一晚就住喺呢一度啦。我哋而家準備上去 check in。今日呢，就嚟到南極第一站，就係 check in Pre-Stay 酒店啦。我而家呢，就準備去 check in counter。大家有冇睇到？我哋而家就係喺 Ritz-Carlton Santiago 酒店。咁我而家咧就準備 check in 房間啦 ，check in 郵輪啦，同埋 check in charter flight。因為今程咧，我哋係有包機直飛到南極，所以而家要準備攞晒啲 ticket 啦。A few moments later， 啱啱咧就準備好資料啦，就係聽日咧 arrange 去機場嘅資料啦，同埋嚟緊我班包機嘅資料啦，就齊晒啦。而我今晚咧就要10點半準備行李擺喺房門口，郵輪公司咧就會直接將我件行李送上飛機，唔使我自己煩噶啦，幾好啊嗬！而家係時候咧就去嘆下 cocktail 啦。check in 完咧就可以嚟到嘆翻杯，食啲小食，等上房間。有茶咖啡又有水，依家咧就嚟到 Silversea 安排嘅房間。我哋而家喺 Pre-Stay Hotel Ritz-Carlton， 帶大家睇一睇 Ritz-Carlton Santiago 房間就係咁啦。今日嚟到智利，咁我哋咧就準備去睇一間好特別嘅餐廳，叫做 Ocean Pacific。我哋而家要帶大家睇一睇呢一間餐廳究竟有幾特別。其實佢係等同於一個海洋博物館嘅餐廳。呢間唔係普通餐廳，佢係以海軍軍艦做主題。入到去成個 vibe 係好似上咗船咁，牆壁裝飾燈光全部都係海軍風。你會見到一大堆海洋元素，船錨、舵輪、舊行李箱、甲板位，甚至有啲房間係整到似船艙，真係隨手一影都係靚相。今次除咗我之外，仲有 Polytrips 一班 VIP 一齊去南極探險，非常期待。一聽到個餐廳名就知道呢一間係食海鮮為主啦。嚟到呢度呢，講到食海鮮有一味好特別嘅菜式，就係呢一隻
蜆。呢個蜆咧，佢要我哋放啲青檸啦、pepper 啦，同埋 Tabasco， 跟住要我哋一啖過試一試先。生㗎，但係好好味，好新鮮啊！哇，非常之好食。之後仲有另外一碟海鮮，又要試下。今餐飯真係唔會瘦。呢個海鮮湯不得了啊！到咗第二日，出發前當然去試下 Ritz-Carlton Santiago 嘅早餐，可以用穩陣、夠 grand、食材靚嚟總結。一入去個餐廳就覺得個氛圍好好，裝修好有格調，坐得舒服。佢個自助早餐陣容雖然未至於好似亞洲區 Ritz-Carlton 咁多到嚇死人，但係勝在貴精唔貴多，冷盤、芝士、cold cut 嗰啲擺得好靚。嚟到行程嘅第二日，今日我哋就準備咧上穿梭巴士去機場。呢一個咧就係郵輪公司安排咗，我哋準備去搭包機去 Punta Arenas。我哋今日就係去 Punta Arenas 嘅城市，聽日咧就會準備上包機直飛去南極啦。所以今日咧就準備上巴士啦。我哋而家咧就喺酒店等出發啦。講多少少啦，郵輪公司今日安排咗起碼6台巴士接送人客去機場，跟住分咗3個包機接載人客，準備去 Punta Arenas。A few moments later， 準備波頂啦！一行，我哋今日咧就係坐架私人包機，叫做 Antarctic Airways， 好特別啦！我哋上咗第一程飛機啦，雖然第一程飛機咧就唔係話完全商務位，但係咧個腳位就好闊落嘅。咁起碼我哋喺呢3個半鐘頭咧，唔使逼得咁緊要，同埋全架機係 full 㗎，俾大家睇下。一落機咧就嚟到個 counter， 準備攞份 welcome letter， 就係聽日嘅 information 同埋嚟緊嘅 charter flight 究竟點樣安排啦。嚟到 Punta Arenas， 第一時間就係揾翻我哋嘅 shuttle bus。郵輪公司已經安排咗 shuttle bus， 帶我哋翻酒店 check in 啦。今日我哋就會喺呢個城市住一晚，今晚仲有 welcome dinner 添。嚟到酒店之後呢，我哋有另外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去南極之前呢，我哋要做一個叫 bio scan， 就係要 check 下呢你隨身帶咗嘅衫褲鞋襪究竟有冇種子。因為咧南極呢個地方咧擔心有污染啦，咁所以咧我哋所有攜身嘅物品咧，其實都要俾佢哋做一次叫 bio scan， 就係 check 有冇外來嘅種子對南極有傷害。所以而家我哋就準備去做呢個動作啦。咁喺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啲外套啦、鞋啦，有需要更換 size 嘅話咧，就可以嚟到酒店 basement 呢一度做一次更換啦。上到嚟酒店房間，即管睇下又係點樣先。一入到嚟房間就見到我嚟緊要喺船上面用嘅用品啦。呢一 set 就係我嚟緊上船要用嘅 jacket、boots 同埋旅行袋啦。呢度就係我今晚住嘅房間，都係郵輪公司安排㗎。睇下個表，哇！今日天氣幾好。洗手間就比較簡單啦。但係都係有旗杆嘅。今日嚟到行程第3日，本身咧今日咧就要上包機直接去南極，點知遇到天氣問題要 delay， 咁我哋而家咧唯有等消息啦。咁所以咧喺等消息嘅期間咧，郵輪公司好好咁樣幫我哋安排咗一個 day tour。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喺智利 Punta Arenas 一個博物館，坐咗個幾鐘頭嚟到一個博物館，順便睇一睇呢一度嘅環境啦、歷史啦，跟住就帶我哋食埋個午餐，就 stand by 睇下今日可唔可以飛得到啦。而家帶大家即刻去睇下博物館 ，Let's go！ 入去博物館之前呢，我哋就會先經過 souvenir shop。
Visitor Centre、遊客中心同埋博物館。成座建築物係現代簡約風，用咗超大塊落地玻璃。入邊有個室內博物館，講麥哲倫海峽嘅地理同歷史，做得好精緻，唔會悶。麥哲倫海峽公園唔單止係一間博物館，其實係成個戶外歷史公園，離市中心大概50幾公里，車程約1個鐘。呢度有風景，有歷史，有打卡位，仲有種去到世界盡頭嘅蒼涼感。布爾內斯堡係成個公園嘅核心，亦係智利喺南部第一個真正嘅定居點。佢係一個復刻版嘅木造堡壘，你可以行入去參觀以前啲人住嘅木屋、細教堂，甚至監獄。呢個就係本地嘅教堂啦，細細間，但係仲係 function 緊㗎。都有講，原來每年呢，仲有幾對 couple 呢會過嚟呢一個 church 結婚㗎。呢度就係教堂內嘅容貌啦。呢啲係野生 mushroom 蘑菇，酸嘅味道嘅蘑菇，生喺樹上。今日嚟到呢度呢，主要就係睇呢一個 viewpoint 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啊！等咗咁耐，終於出發啦！而家準備洗包機啦，我哋準備出發，仲要着全套添。Hello。Hello, thank you。上機啦！哇，好大風，有啲傻婆飆添。終於嚟到呢一刻，可以上包機，直飛去南極啦！終於嚟到南極啦！等緊咁多日嘅行程，我哋終於到達啦！落天啦 ！Thank you. Sure. 而家我哋就係喺機場巴士啦。I'm Sebastian, part of the expedition team. So I will be giving some information here. There's plenty of information and it's going to be given to you on the right moment. 啱啱落到嚟，準備我哋要轉橡皮艇上船啦！我哋艘船就喺呢度啦，係咪好神奇咧？一落飛機就嚟到呢度啦！我哋而家就喺海邊，我哋要排隊上橡皮艇。今次我哋好 exciting 啊 ！Expedition team 同我哋講咧，今次我哋喺好早嘅時間就已經有好多企鵝啦，同埋竟然有鯨魚啊！所以今次我哋好期待睇到鯨魚啦，有企鵝啦，非常之 surprising 啊！我哋一上到嚟，第一時間要揾翻我嘅 locker 先。嚟緊呢幾日，同埋我啲鞋就係擺喺度啦。擺好對鞋，將啲手套啊、唔貴重嘅御寒用品擺落個 locker， 就可以上房啦。Life jacket 咧就要自己更新啦。Welcome on board Silver Sea。Thank you. Welcome on board. Thank you very much. This is a good gift. Thank you. Cheers. 上船第一集就係登記攞鎖匙啦。一上到船，除咗有香檳迎賓，仲有魚子醬，有啲誇張啊！完咗登記，攞咗鎖匙，就係時候去 Muster Station。我個逃生集合點喺邊個位置？而家即刻去睇下先。4樓嘅 restaurant。Good evening. Muster Station Deck 4。
restaurant. All right, perfect. Thank you. Hello. Hello, master section B? B, correct. Therefore, Perfect. here? Yes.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No, that's fine. Thank So you. that's all from the mandatory part. So Perfect. now you can head back where you came, Okay. and there's going to be elevators or And go up. stairs, and then you can go to your suites. Perfect. So Have I can drop dinner. off my heavy thing. Yes, Thank exactly. you. Welcome on Have a good board. day. 下集我哋腳踏實地踩上真正嘅地球最南端。今次運氣極好，俾我親眼見到座頭鯨噴水擺尾，畫面非常震撼。喺南極海面爬獨木舟，同企鵝 say hi 尋找萬年水晶冰，親手觸摸冰川，感受客歲月痕跡，踩入企鵝大本營，深入佢哋嘅繁殖地，睇下成千上萬隻企鵝聚埋一齊係幾咁壯觀。仲有機會見證佢哋一家大細嘅溫馨場面添。浮冰迷宮探險，坐船穿梭喺巨型浮冰之間，啲冰藍到好似寶石咁，真係靚到黐線。隨手影相都係 wallpaper 級數。Silver Endeavour 房間開箱及設施，享受美食與優質服務。終極挑戰，我哋會挑戰人體極限，零下水溫，南極跳海。I made it！哦，好鹹啊！下集約定你一齊去南極凍到飛起，千祈唔好錯過。睇完片係咪都好想即刻親身玩一轉呢？想去就梗係上 Polytrips 官網預訂啦。我哋平台直連多間郵輪官方系統，實時價錢，而且所有費用都由郵輪公司直接收取，預訂即時確認，簡單又安全。另外，如果大家有咩關於郵輪嘅想知想問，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㗎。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海上見啦！